歡迎收睇今集嘅喜趣睇上皇，有我 Apple， 仲有女 Sir 喺度，仲有玩音嘅小師妹。Hello， 大家好啊！大家咧睇集之前咧，記得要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喜趣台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有啲咩任何問題咧，首先你嘅線上聊天室嗰度同我哋打個招呼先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你哋嘅問題咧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嗰度寫低啦，我哋就會請阿 Sir 解答噶啦。咁啊，我哋講咗咧九運嘅唔同啊呢個區份嘅風水。有冇啲爆星嘅地區啦？咁啊潛在嘅爆星地區。北部大都會。係啦，咁然之後仲會講啲咩區㗎？都係北部大都會好大㗎嘛。我哋講埋落去啊嘛。因為我上次聽你講，你住邊度大話？我以前住屯門咯。屯門咧，原來我睇翻即係我哋今次去講啦。其實成個北都咧，佢其實唔止個沿線，唔係淨係喺嗰個北環線㗎。即係洪水橋啊、古洞係兩個發展區。係啊。其實喺原來舊有咧，好似屯門呢個咧，佢有個南延線嘅。即係只不過大家個焦點去晒北部大都會。其實你沿住嗰度由叫大西北啦，你嗰邊大西北，即係屯元天嗰度叫西北邊嗰度，其實一早發展咗。咁你今次如果你有留意到地鐵嘅規劃咧，即係佢除咗古洞同埋洪水橋之外咧，嗰個南延線咧，你攞個少少會俾人睇個港鐵地圖，話犀利好鬼大嘅。咁當然啦，我哋講緊要北面見水啊嘛。屯門算唔算係北面咧？佢係西北，所以其實一早發展㗎啦。其實我哋講翻屯門咧，今次可能大家要留意住，佢唔係淨係話發展屯門一個沿線南邊，佢其實就沿住個洪水橋嗰個位一路沿住落去，一路接駁咗多咗個站啊嘛。因為洪水橋嗰度將來我哋上次講過，有機會去到咩啊？前海嗰度即係接住喺深圳。咁其實換句説話嚟講咧，如果屯門啊，咁好多人噶嘛，你住咗幾廿年啦，係咪？好後生啫，住咗好短嘅，好短時間。好啦，好短時間都好啦。咁佢個屯門嗰度接翻落去，其實有權咧喺嗰度接駁翻去洪水橋，然後就可以點啊？去深圳噶啦，呢個將來好嘛？咁好啦，咁嗰個屯門呢個即係呢個咁嘅地方啦，其實佢發展相對嚟講比古洞同埋洪水橋咧成熟啲嘅，樣配套齊晒㗎啦，好多自給自足㗎啦。咁不過咧，佢嗰個通車咧，嗰個南延線咧都幾棘手，因為點解啊？我哋講緊有古洞站啦，仲有其實好多人冇留意，仲有個北大嶼山，有機會我哋再講啦。咁好啦，嗰個東涌嗰度又喺度開緊，大家一齊開工嘅時候，邊個會跑先咧？都係古洞會27年。其實你講緊屯門嘅南延線可能陸續要28、29，會唔會遲咗？我哋未知。咁但係已經開咗工㗎啦，唔係假㗎。因為有啲可能講咗未開工嘅，你有機會再講。好啦，嗱，咁其實講翻屯門就其實南延線咁，於是乎我哋就梗係諗下，即係值博率高唔高啦？好平嘅啫嘛，啲樓係嘛？而家唔平啊，係嘛？而家唔平啦，好啦，而家度度都唔平，但係其實屯門不嬲都有個麻煩之處。其實如果大家記得，我記得。好年輕，我哋僆仔讀中學，我讀中學好耐啦。咁嗰時啲人都好難搞啊，要去即係叫做去翻市區，即係由屯門去市區。其實嗰個咩啊？屯門公路嗰個塞車情況非常之嚴重嘅。即係其實你諗翻由嗰個屯門公路到塞車，我以前嗰個同學犀利，我哋翻8點幾啊。雖然佢為咗唔遲到咧，佢未夠6點鐘要準備㗎啦，搭車搭個幾鐘啊！你唔係嗰度佢喺邊度翻學啊？喺邊度翻學？喺市區啦嚇，喺嗰啲咁辛苦嘅，點解唔喺屯門間學校算？咁我咁啊出嚟咁樣，佢因為有啲係後尾再遷移過去嘅，遷移過去屯門咁翻咗嚟咧，咁仲要學識咗點咧？第一件事去廁所先。去完廁所先好搭車嚇，咁千祈唔好行雷閃電，落雨嗰啲就去唔到嘅，3個鐘喺架車度。咁你好大件事，好多人都喺度忍，一塞咗有時2個鐘、3個鐘，以前係2個鐘起碼，所以有時遲到咁當然啦。結果佢仲早翻過我，結果我好近，我唔使5分鐘翻到去2-3分鐘，都係我遲到多啲。好啦，撇開呢度，我哋講屯門咧，屯門其實點樣改善咧？其實成個我哋講緊由70、80年代甚至90年代都係大塞車，即係其實你講翻由7運啦，去發展7運，去到8運有冇改善呢？8運有嘅。咁其實屯門要改善交通咧，亦都係喺嗰個叫做鐵路嘅樞紐。咁當然咧，佢嗰時唔係鐵路啊，嗰時未有屯馬線。其實原來我哋睇翻資料咧，其實屯門嗰個站啊，好早開通咗，喺嗰時係九廣西鐵，
其實個西鐵好早嘅，2003年已經通車，其實已經可以有屯門站。不過佢個總站唔知喺南昌定邊度咧就盡㗎啦。你嗰時喺咪度啊？南昌未有㗎嗰時，未有㗎，好啦，已經搬走咗啦。咁嗰時咁樣辛苦咗幾廿年，咁你以為好啲咧？其實都未解決到嘅。佢未通達嘅，但係都叫開通咗，叫舒服啲啦，慢慢搞開個延線啦，開通咗，早期嘅交通叫做改善咗啦。咁但係你直至到我哋真係搞到通到好嘅咧，就係咩？屯馬線咯。係。屯馬線開通咗咧，爭好遠。爭好遠啊！但係當然而家偶爾我聽啲朋友講都有塞車㗎。間唔中都有塞車。但係就起碼唔會係日日啊嘛。嗰次唔同咗，日日由朝到晚嘅，以前基本上翻工放工咧，預咗2個鐘頭或以上嘅，有時少嘅咧都有啲嘥好多時間啊。咁去到屯馬線通咗車之後咧。而家你睇翻我都講嗰個港鐵嘅地圖咧，睇到一路延住落去。咁好啦，咁佢嗰個大西北通咗咧，直接而家由屯門可以去到烏雞沙。好啦，個南延線係乜嘢咧？講咁多，其實我哋未講個延線，你掛住講屯門。咁其實個延線喺邊度咧？大家要睇睇啦。其實佢有個圖嘅，你如果講到由嗰個洪水橋固然有啦，佢沿住而家有嘅咩咧？兆康同屯門都有嘅，洪水橋未有㗎。咁佢再落去係咩咧？由屯門延伸落去咧，有一個叫16區，俾個名嘅啫。再落到去邊度咧？去到屯門南，屯門南站係邊度咧？其實即係屯門碼頭近住，近住屯門碼頭。咁嗰度咧，其實兩笪地方都係你睇翻由屯門啊、16區啊，或者叫屯門南呢度，佢一路延住落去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咁將來會點啊？將來係咪搭船定咩？而家你唔好忘記有嗰個屯門去到嗰個叫做機場嗰度啦，已經有個通道㗎啦。但係佢本身都有呢個輕鐵駁到去屯門南啊，所謂嘅，即係嗰邊都有嘅，都有個站嘅，都有站嘅。但係佢唔係直接通啊嘛，唔係冇咁直接嘅。所以將來如果你將來係點咧，就係屯門南或者一個碼頭到或者頭先講個16區嗰度，你如果敷到經嗰個洪水橋咧，你可以去深圳㗎啦。如果將來咁行方便好多啊。咁當然啦，如果你延續落去，你屯門可以點啊？兜篤去翻大嶼山去機場都得㗎。我睇過有啲 plan 佢講啦，唔知幾時發生啦。即係因為可以接駁，即係你由香港嘅機場喺大嶼山通過屯門，跟住再去洪水橋，再過前海，跟住就係深圳機場，兩邊就一個大嘅體系。咁就方便好多啫。咁個體系係咁啦，將來係咪咁我唔知啦。咁好啦，咁講翻嗰度，我哋頭先講緊嗰個屯門嗰度，其實佢有2個地方可以發展嘅，其實。你話屯門呢度呢，相對嚟講個社區呢就已經成熟咗，就唔係話之前講緊古洞或者洪水橋嗰啲會偏低。咁當然啦，佢嗰度亦都有個變，即係叫質變啊、量變啊、環境嘅變啊，都幫到手嘅。咁屯門呢，以前點解會大塞車？因為點解？過去出去翻工啊嘛，出去翻工啊嘛。咁而家改變到，如果通到上面可以上去，或者上面落嚟啦，港車會唔會？北上或者港車南下，所以有部分中意揸車或者成日翻去國內，甚至乎做嘢啊、探朋友又咩都好咧，佢哋會傾向於北部都會。其實如果你唔想守咁耐咧，屯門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咁好啦，究竟屯門會發展邊度或者個地區有幾大咧？阿小師妹知唔知熟唔熟屯門啊？喺嗰度讀書完全唔熟。讀書又完全唔熟咁得意？係。竟然你屯門邊度讀書？好專心讀書啊！我專心讀書 OK。大學讀書咯。哦 OK。嗱，咁喺屯門頭先講緊啦，如果你可以翻工翻學就可以去咯。咁尤其是我哋而家講緊屯門嘅社區都話比較相對成熟，即係好多屋苑舊又好新，有一陣間會講。咁我哋而家講緊佢點樣發展，當然啦，其實原來咧佢嗰個南個屯門南嘅碼頭啦。咁另外就係16區嗰度，其實原來咧16區呢度咧，佢又幾好喎，佢好大笪地嘅，佢好大笪地嘅，基本上咧已經亦都批咗出去。喺邊度啊？16區即係16區咧，就喺嗰個屯門南同屯門站中間一個位，佢有個大地嘅，你可以睇到啊。小妹俾個圖，睇完我都唔知嗰度喺邊。咁佢好似而家好似搞咗有個屯門泳池嘅，更新咗啊！屯門泳池嘅。更新咗㗎，咁佢嗰度如果你睇佢嗰個圖好精彩㗎，佢而家喺個海邊咁樣有個鐵路站喺嗰度㗎。即係你意思原本係屯門泳池嗰度，因為屯門泳池後尾佢搬位，佢而家搬咗位，而家嗰個位建造緊㗎啦。好似據知應該2028、29啦。咁如果通到車咁後邊全部填海出嚟喎呢橛。後邊如果佢咁樣搞落去咧，嗰個大廈落成後咧，
佢可能去到2030打後3132。好啦，即係話咩咧？有站先，所以你安心啦，你唔使擔心話係啦，佢即係已經搞緊㗎啦嗰個南站。好啦，16區嗰度咁點算咧？咁佢會點咧？話原來呢度咧，我睇翻資料佢講緊嗰一個好大型嘅係佢話係近40年來最大型嘅港鐵招標項目嚟嘅。咁佢一個幾大嘅，咁配合翻咧，其實會唔會即係有冇啲商場啊配合啊？咁我詳細冇睇啊，但係如果簡單嚟講，佢就話佢起碼咧，簡單嚟講咧就數以萬計嘅伙數嘅，咁即係好多人入伙嘅。好啦，咁其實嗰度一路已經批咗出嚟㗎啦，佢好早已經招標咗出嚟咧。據知咧，好似係新鴻基投咗，新鴻基唔知點解好中意，我見天水圍又有，咁其實佢投咗出嚟咧，其實咁大笪地咧，其實我睇翻話都起得幾多樓面面積嘅。如果你話咁係咪一定要規劃晒，係咪全部新鴻基俾晒新鴻基咧就唔知，但係佢會話好似傾向於希望綜合發展嘅。其實本身個位咧一轉出去咧，其實就係屯門公路出入口嚟嘅。係啊，但係佢而家佢喺嗰度，佢個橋喺嗰度。你如果少少會俾人睇下個圖，佢嗰個係咪有屯門有條河㗎嘛？臭河啊，係啊，臭河咁我諗佢到時改善啟德一樣。咁佢嗰個站喺嗰個附近會有個架空鐵路，架空鐵路佢亦都會即係一定會做啲直通行人嗰個位去通到去嗰個站度。咁會唔會話見河邊定咩咧？咁其實應該咧都會慢慢會起出嚟睇睇。嗰啲有啲屯門南延線有啲高架鐵路啊。跨河嘅橋啊咁成啊，咁我唔知道嗰度我唔熟啊，你應該熟啲係嘛？有啲記憶啦，係啦，好細個嗰時係。即係如果佢嗰度起到幾大型嘅，咁問題係而家翻轉頭就係，如果呢度起咗出嚟啦，咁佢嗰度因為佢可以近屯門市中心啦，中間又可以去碼頭，碼頭又可以走翻去機場啦嚇。咁問題就係佢開咩價錢咧？咁當然而家冇咁快賣嘅。咁我相信佢出咗個地鐵站先，咁然後到時會賣貴唔貴我都唔知。咁但係我見佢賣天水圍嗰啲咧，天水圍嗰邊際啊，佢都賣得唔算平㗎。咁所以你見到，因為新鴻基啲質素會好啲。咁我哋未知道，咁有機會到時睇啦。但係如果你而家睇咧，佢仲有個碼頭嗰度，碼頭嗰度都仲有機會發展嗰個項目嘅其他項目，即係其實屯門南站咧傾向碼頭多啲，近碼頭嗰啲。咁佢嗰度叫做掘頭啲。咁如果佢係仲係掘頭，好似話人哋話唔係可以搭船，可以搭船㗎嘛。咁但係嗰個水路就同我哋講嘅快速鐵路有啲唔同。咁所以如果你問我究竟屯門南站嗰啲好啲定16區嗰啲咧，可能16區會好啲。如果佢開得平的話，因為你唔好忘記之前我哋講嗰啲錦上路瀨晒嘢㗎嘛。係咪？所以佢如果開得高低咧，尤其是而家應該唔會咁快招標，唔同嗰啲古洞嗰啲咁快。稍後咧，如果你真係屯門區嘅人，你可以留意下個別嘅座向，我唔知。但係如果你睇翻咧，其實屯門區佢亦都有現有嘅樓嘅。咁有好多即係新少少，好似有個小圈俾人睇睇，好似有個裕海灣我 search 咗，我睇到個裕海灣其實嗰時亦都係喺個高峰21啊22嗰啲位，2021、22咁上下啦。嗰時成兩萬蚊嘅黐線到18900喺屯門喎，去到28000蚊9蚊，好似最高成交好似25000幾。我睇到啲資料係咁啊，當然啦，嗰時嘅屯門多唔多人買都有人買嘅。不過咧，就住開嗰頭嘅人咧，真係有感情喎，可能住幾十年都住嗰區又 OK。即係塞車塞開有感情。慣都冇㗎，佢哋慣咗塞車 OK 唔介意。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睇咧，之前如果早個入佢開得貴嗰啲咧，輸2-3成，咁而家都未翻身嘅。我睇翻啲資料咧，而家都未翻身。嗰邊有好多樓盤我就不能盡錄，因為嗰個新盤我就會留意到。咁如果你照睇翻，你話咁點算啊？如果你真係上咗嗰區，其實對比嚟講都有啲屋苑嘅現有嘅屋苑或者啲叫居屋啦，你嗰啲二手居屋你可以揾啲新啲，你可以亦都可以進場嘅。你如果覺得嗰度有投資價值，咁你好簡單，即係碼頭會有啲唔知兆乜苑兆乜苑啦，可能你仲熟啦。幾十年都係。係啦，幾十年全部都姓邵嘅，好得意嘅。兆乜兆康兆乜啊？唔係兆康，兆康舊啲。係。好啦，佢另一區嚟嘅。係啦，佢我唔熟啦嚇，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咧，你如果想去睇翻嗰啲泳池邊或者碼頭嗰度都有一紮嗰啲不同嘅樓嘅，但係頭先我講過新啲嗰個話，即係個裕海灣嗰啲咧輸咗嘅咧，會唔會元運啊？頭先講元運轉接
然後翻嚟會唔會好啲咧？咁呢度我要多口講一句就係，你成日都講北部大都會，但係呢個係西北嚟噶嘛。咁留意到呢個同個易經有啲關聯嘅。易經個關聯咧就其實佢喺嗰個西北嗰度咧，可能有少少俾人睇個圖。你問我哋做乜嗰個，就係易經嗰個圖嚟嘅。咁即係講緊咩？佢一路共中咧，就係西北會同個北邊嘅聯繫咧。如果做得到咧，會幫得到嘅。反而東北邊咧，冇咁理想嘅，所以如果你講就算北都都好咧，你見到有啲皇后山嗰啲咧，相對嚟講應該會滯後啲嘅。如果我冇估錯的話，應該會行咗呢邊西北接住北面，然後先至排到去東北嗰邊。明白。因為嗰個係一個易經卦嗰度啦，有時風水要學易經啊，唔係淨係1、2、3、4、5、6、7、8、9咁簡單。好啦，如果你話仲要比較咧，我見到新鴻基，因為我見到佢投咗新鴻基嘛，咁我亦都係多手咁樣睇睇，原來其實。小師妹上次講嘅 Yoho 乜 Yoho 乜，原來佢講個 Yoho West 咧，原來喺天水圍㗎，唔係喺元朗嗰度㗎。咁嗰度嗰個咧就都賣得好平，1萬零幾咁。我相信而家買咗都 OK 嘅，因為未來如果真係通咗咧，天水圍啊接翻去元朗，即係而家都有鐵路啦，將來一樣可以去北邊嘅，所以應該幾吸引嘅。咁開大西北都真係吸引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太邊陲咧，有時再接落去，我見到。有啲 West 啊 ，West 之後仲有啲咩 West 而乜咁樣帶落去，仲有冇我都唔知。但係如果你話將來咧，就唔係淨係咁樣。頭先我哋講緊，除咗翻大陸之餘咧，仲有最尾可以由屯門南去到經大嶼山點啊？而家如果吹緊講緊咩啊？仲會通翻去港島㗎。係西面啊，一路通翻去港島就一大循環。咁樣咧，個屯門咧就生晒㗎啦。咁當然我亦都睇翻，要西北邊可能又要20年。即係個元運翻去一運有機會行翻西北，明白。等唔等啊？少少會18區接大計，有冇屯門粉啊？暫時未有。冇列落去咩？你18區你買邊度啊？你列個18區俾我講足咁多區。有幾區已經搞掂啦。搞掂哇！犀利啊！真係要生，真係要喺個心裏邊搞掂啊！唔係同啲家庭啊、屋企啊、父母幹、兄弟幹啊、朋友幹一齊合作咯。唉，嗰啲再諗啦。18個朋友搞掂。我意思係搞掂下小師妹。我已經搞掂，即係安置曬唔同嘅屋企人去嗰個區。你啲屋企人4散。係啦，即係咁。你去嗰度，你嗰度咁樣咯，係咁噶啦，咁上下嘢啦。好，做得好。好啦，咁啊，大家咧就有冇屯門嘅街坊啊？喂，咁啊，不如喺我哋嗰個字底留言區度咧，就寫低你哋嘅睇法啦。話俾我聽邊度好啲，我都未聽到。屯門南延線啊，你哋點睇啊？揾日走去屯門睇睇喎，不如。你去啊？你成日都去。我兜你去啦嚇。哦，爭一些兜。起碼有個翡翠台嘅觀眾先啦，係咪啊？你哋咩屯門街坊號召啊？咁啊睇一睇屯門啦。咁啊，究竟有啲你點睇屯門呢個南延線啊嘛？係嘛？咁啊，首先咧就我哋咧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度繼續傾落去嘅。咁同埋咧，大家記得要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翡翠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咁有啲咩咧？我哋下個禮拜咧節目再傾啦。我哋今集講到咁多先啦，下個禮拜見啦，拜拜。